到咗呢個好靚嘅高爾夫球場啦！我冇諗過喺突尼西亞會玩高爾夫球，因為成日都諗緊啊呢樣嘢香港有得玩啦，或者係即係啲比較豐裕啲嘅國家嘅地方先玩。其實原來突尼西亞咧啲人都幾肯使錢嘅。哇，好靚！我想講，你過嚟睇下。我哋同沙灘嘅距離就係咁近啦，望住臨海咁靚嘅一個高爾夫球場，隨時你個波都唔知會唔會打出去添。同埋咧，最緊要呢度唔貴啊！你玩咧半晝度咧都係60蚊美金，即係400零500蚊港幣，就可以一個咁靚嘅海景同埋咁大嘅一個高爾夫球場，令到我而家好想即刻玩。不如落手落腳玩下好唔好？嚟！我想講，其實我係執波仔咯。我今朝求其揀件衫啫嘛，咁諗住係即係執波仔 feel 咯。我而家咧就有阿導師教我啦。How old are you? I'm 15 years old. 15啫，但係佢已經係 champion，佢個冠軍嚟，咁所以佢就教我點樣玩。其實真心咧冇諗過喺突尼西亞有得玩高爾夫球嘅，幾靚又開心，佢哋又好又 nice。啊！喂，兩下得唔得啊 ？Closer, closer, yes。呢個得啦啩，咁近。喂，有冇搞錯啊？肯定係隻手指嘅問題，唔係我嘅問題。OK。I want to try to， 我要兩下就做到，咁難嘅咩？仲遠咗嘅。入到啦兩下，第4次嘗試之後，終於做到呢樣嘢啦。我哋頭先咧就講話，不如玩個遊戲啊！我同3個僆仔喺度鬥，我哋話邊個輸咗嘅就要做10下掌上壓。咁佢哋話好啊，玩啦！即係好明顯輸過一定係我啦。OK。哇哇哇！串到咧呢個僆仔，串個馬羅咕喱。第一個參賽者 ，So you go first contestant。哇，好近啊，大鑊啦！但係都係唔入啊，肥仔。第2號，佢話要喺頭先佢話要喺鏡頭入面出名嘅，佢話中國人要記得我。哇，乜料啊，兩個都咁近。因為我哋而家其實唔係 peak season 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專登啲小朋友咧嚟到暑假嘅時候就係學打呢啲高爾夫球啦。撞開咗人咁喎，咁點啊？Still me and me and me. You forgetting me？ 佢哋自己3個玩完就算喎，撞開呢個波，咁問邊個贏輸？咁我咧？喂，我都要學下嘢先。OK。有雷呢個僆仔，佢話如果我輸，佢同我一齊做掌上壓。拜拜。OK。輸咗啦。Who's the winner？ 哦，死肥仔。死肥仔。OK。Let's do it。1、2、3、4、5、6、7、8、9、10，二個借火啦，有做 gym 噶嘛？啊，個個一齊做，可唔可以坐上去啊？死肥仔真係坐咗上去。Thank you, Maxi。哇！雖然咧真係唔係好學到，因為我哋太急啦。我其實玩第5球就要同佢哋比賽啦，但係開心嘅，因為咧你見到即係後生嘅一代，即係突尼西亞人原來都好肯培養自己嘅下一代啦，同埋呢個環境真係好靚，所以如果喺度玩高爾夫球咧都幾開心嘅，一家人又好，小朋友過嚟玩亦都好，放電一流啊！繼續去到突尼西亞南部 Tushine 一個帕帕爾村莊，係進入撒哈拉沙漠嘅大門之一。村莊嘅建築咧以當地嘅特有土黃色泥土為主，沿住山坡建造，形成層層疊疊嘅獨特景觀。哇！咁快咧，我哋離開咗海邊嘅城市，嚟到一望無際嘅山城。係啦，之前係藍色㗎嘛，而家變晒做黃色。
一啲山城。點解咧？因為咧嚟緊我哋將會探訪帕帕人，冇錯，又係帕帕人。咁究竟摩洛哥嘅帕帕人同突尼西亞嘅帕帕人有咩關係咧？原來大部分嘅帕帕人咧喺呢度都係一啲農夫嚟嘅，所以咧呢度當地嘅特飲咧就係加啲 almond 啦、杏仁咧落去啲 rosemary 嘅茶，再加埋薄荷。Cheers！不過都想同大家講下，其實喺呢度附近咧有好多帕帕人居住啦，基本上佢哋係原住民啦，佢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手工藝品。咁你喺手工藝品咧，就因為大家唔會落個城市，咁佢哋就冇機會賣俾啲遊客。咁想點樣可以賺少少外快咧？就係放喺好似呢啲咁嘅 coffee shop，最多遊客過嚟休息嘅時候，同時就見到呢啲工藝品就會想買翻屋企啦。同大家講少少關於佢哋帕帕人嘅手工藝品先。嗱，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好似鋤頭咁嘅嘢用嚟做咩？其實用嚟做呢啲 carpet 嘅工藝品，用嚟將佢畫翻啲直線出嚟嘅。咁因為你需要畫得好工整先會靚噶嘛。你睇下佢幾對稱。咁究竟呢一個 symbol 代表啲乜嘢咧？其實就係 Fatima。Fatima 咧就係首先大家要知道喺伊斯蘭教入邊，佢哋嘅先知即係穆罕默德啦，穆罕默德嘅女兒咧就叫做 Fatima。咁 Fatima 嘅 hand 咧，即係佢隻手咧，就係代表 good luck and fortune 啊。咁所以呢一塊嘅地氈咧，其實就代表好運同埋 good fortune 啊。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帕帕人咧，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紋身嘅。譬如你見到呢度有唔同嘅花紋啦，究竟會做咩咧？佢哋就會紋喺自己嘅呢啲位置。除咗第一係用嚟表達靚之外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表示佢哋對於嗰個部落嘅歸屬感。咁所以唔同嘅地方真係有唔同嘅審美觀，特別係呢一啲帕帕人，佢哋就會將啲紋身紋喺女性嘅呢啲位置啦。而呢一張咁大嘅地氈咧，其實又唔係話超級平，但係又唔係好貴。即係如果以佢哋做一張咁嘅地氈，需要4個月嘅時間咧，呢一張嘢都係賣緊1000蚊港幣左右啫。咁所以值唔值就真係好睇個人嘅喜好啦。但係我覺得即係滿載住當地婦女嘅心意啦，同埋佢哋嘅工藝啦，再加埋佢歷史同埋佢哋嘅勞苦咧，買翻去放屋企，如果你屋企夠大，放喺 sofa 其實都幾有民族特色嘅氣息嘅，令到你個 sofa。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大家應該估到呢句台詞係出自邊度啦？就係出自《星球大戰 Star Wars》啦。我嚟到咁南邊嘅呢個地方咧，就係當年拍攝《星球大戰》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地方啦。你見到呢度其實係一間酒店嚟嘅，有好多唔同嘅房，啲房咧全部都係用啲著名嘅角色名去作為佢哋嘅房屋，譬如好似 Yoda 啦，仲有 Luke Skywalker 當然要喺度啦，仲有 Princess Leia。所以你見到呢度全部都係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咧，星球大戰迷應該係瘋狂同埋癲咗，因為頭先我哋行入嚟嘅時候咧，背景音樂就係嗰啲聲啦。咁當然因為可能版權問題就唔可以播咁耐，所以佢哋播下停下播下停下。我記得咧，其中有一幕咧，即係隱約記得嘅就係有一架戰機咧放咗喺呢個中間嘅位置嘅，咁就係當時好似準備要打仗定唔知點啦。我幻想嘅情景咧就係會窄啲嘅，因為嗰架飛機好大噶嘛。點知原來哇，其實呢度係好闊嘅，因為咧好似個社區會堂咁大喺呢度，兜咗成個圓拱形咁樣嘅。其實呢度本身以前係一個帕帕人居住嘅地方，因為帕帕人嚟到呢個山脈啦，跟住佢哋就挖窿挖窿挖窿啦，挖咗咁大嘅位置啦，咁啊越挖越深就變成咗一個空地，跟住先喺呢度起屋嘅。咁所以呢啲洞穴屋咧，陣間我哋就真係會去睇佢哋而家仲係住緊嗰啲洞穴屋。但係而家呢啲洞穴屋咧，部分已經變成咗係酒店啊、旅館啊，嘅原因就係因為用嚟吸引遊客啦。咁我唔好嚇親啲人先。我哋而家即將要去睇真嘅帕帕人嘅洞穴屋，因為呢度已經變咗係旅館，都唔係真嘅，要睇真嘅嘢。講咗咁耐帕帕人，點解帕帕人要住喺呢一啲荒蕪之地，無啦喺個山度挖個咁大個窿，跟住再
用個鋤頭開墾啲咁嘅房間出嚟住咧，原來其實同佢哋嘅歷史有關。過往嘅原住民即係帕帕人咧，就被腓尼基人啦，亦都被羅馬人攻佔過。咁不斷俾佢哋攻佔嘅時候咧，就由北方遷到嚟南方呢度居住啦。因為呢度安全啲，地勢高啲，就可以睇到哇有冇敵人嚟攻擊我咧。咁所以被逼嚟到南方嘅時候，佢哋都要揾地方住噶嘛。咁就住喺呢啲山脈啦。咁住喺山脈嘅時候，住邊好咧？要揾啲安全嘅地方住，咁不如匿埋啦，凹低啲住啦，咁所以就鑿咗呢啲山窿出嚟啦，又唔使交土地稅，又唔使交租，其實真係非常之好。咁啊一直住到相安無事啦，咁啊住咗成百幾千幾年啦。譬如好似呢間屋咁，原來千幾年歷史。不過咧，去到1969年嗰年咧就落咗好多雨啊！咁落咗好多雨嘅時候，你諗下，當時就冇呢啲去水嘅地方啦。咁啊一夜之間落咗好多雨，就浸死咗好多住喺呢度本身瞓緊覺嘅居民。咁自此政府咧就覺得喂唔得喎，咁樣會死好多人喎，咁就將佢哋遷移咗去一啲城市啦。咁所以咧其實都唔係剩翻好多柏人咧，好似而家咁樣住喺呢啲洞穴屋嘅，有嘅，但係其實都變成咗旅遊景點，因為佢哋都要賴以生存，需要錢啦，需要其他嘅供給啦。咁所以佢哋真係住喺度，但係同時呢度都變成咗旅遊景點。咁究竟點樣佢哋變成一啲現代化嘅生活咧？帶大家去睇下。入到嚟柏人嘅呢一間屋咧，係佢哋嘅睡房。咁你見到咧，其實個睡房都幾大。嗱，呢度咧其實有張床啦。點解要咁高咧？就係因為要防止啲蟲咬啊。因為我哋始終而家係荒蕪之地啦，周街都係唔同嘅昆蟲，咁所以佢哋就唔起咁低。仲有一個功用咧，就係呢個就係作為一個 safety box 啊，即係可以做一個保險箱啊。我話嚇都冇人偷嘢，佢話係啊，但係佢哋習慣即係會起高少少，除咗防蟲就用嚟可以將啲雜物啊放喺入邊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 safety box 啦。再過嚟呢邊咧，冬天啊，冬天如果想沖熱水涼點算咧？咁啊呢個咧就係佢哋嘅 private shower 啦，私人浴室。仲有一樣嘢，大家有冇留意？竟然呢度係有燈㗎！啲電燈喺邊度嚟咧？原來係嚟自佢哋嘅太陽能電板，咁所以啲電咧就會自然流到去唔同嘅房間，等佢哋可以用啦。呢度厲害喎！我諗住係即係話明係山洞穴居住，應該好原始啦，唔係啦，有雪櫃啦，跟住睇下仲有一大堆供電嘅電力嘅嘢，仲有電錶添。全部都係用太陽能 support 嘅，因為呢度真係好曬，所以有好多唔同嘅電，佢哋就儲咗好多電池可以用嚟唔同嘅功用啦。哦，原來呢度間屋已經有成1500年㗎啦，我以為係即係起咗幾廿年，原來佢係由佢嘅曾祖父傳咗落嚟嘅，咁所以佢哋真係喺度住咗好多年嘅原居民。同埋咧，仲有呢一啲電視咧，原來佢都話係佢嘅曾祖父喺利比亞定唔知邊度搬過嚟嘅，所以咧有啲古董啦。轉下台睇下睇唔睇到開電視先。應該來來去都淨係睇呢啲雪花嘅，開到電視咯。係啊，淨係開到電視，但係睇唔到開電視。OK， 得雪花。咁啊，呢度咧其實男士咧就主要係做農夫嘅工作啦，女士比較得閒咧就會入邊織唔同嘅嘢去賣啦。譬如頭先我哋見到嘅嗰啲織布咧、嗰啲地氈咧，就會拎去一啲 cafe 或者拎去一啲比較多遊客嘅地方去賣。同時，因為佢哋呢度出名咧就係 almond， 即係杏仁啦，同埋蜜糖。咁所以你見到又點解咁多蜜糖？就係啲旅客嚟嘅時候可以賣埋俾佢哋，增加少少嘅收入啦。夠鐘食嘢啦！佢話要獎勵我哋拍攝拍得咁辛苦。我哋要食呢個，係咪有蜜糖㗎？哦，哇هذا زيتونة أوليف 哦 ，zaytuna olive， 我記得佢教過我導遊 olive عسل honey honey عسل الجبل مطماطة 哇，好大 and 個 this 包 bread here for the house 哦， yeah 塊面咁大。 number one أوليف 佢教我點樣食。 number two 第一步驟 honey 點完個 olive oil， 第二就點個 honey 啦。啊， تفضل يا صديقي for me good 咁嘅 people nice مرحبا مرحبا 應 مرحبا 該佢見到每一個國家嘅人都話嗰個國家嘅人係好嘅，佢見到中國人就話中國人好，佢見到可能其他國家都話嗰啲國家嘅人好。
總之佢就想要多啲遊客啦。 Yes, come back here. Come back here 喺度啊！ Come, for me, this good. Hey, welcome. Hey, 歡迎香港嘅朋友過嚟，耶！ Very good. 入咗沙漠咧，見到好多新鮮事啊！除咗拍人嘅洞穴屋，仲有好多嘅住宿營地，更加有非常之地道嘅帳篷體驗。Hello， 大家好！我終於揾到第一樣，我覺得突尼西亞及不上摩洛哥嘅地方啦！喺我哋呢個節目入邊。我哋原本咧諗住嚟到，即係再一次嚟到撒哈拉沙漠咧，就係真係又係住上次嗰啲撒哈拉黃土嗰啲沙啊，跟住喺唔知邊度無啦啦就起咗個帳篷出嚟噶嘛。而家呢度都係撒哈拉，但係咧係一個綠洲嘅城市入邊嘅撒哈拉帳篷酒店。咁同埋咧呢度係冇 WiFi 啦，亦都冇電啦。佢因為呢度啲電咧就係用油去供應嘅，咁所以佢話我哋食完飯之後翻嚟先有電嘅。咁所以而家係冇冷氣啦，亦都冇 WiFi 啦，跟住同埋比我想象中嘅帳篷有啲唔同嘅，係。咁呢邊咧同大家做個簡單 room tour， 大家見到有張床啦，跟住中間呢度有一個坐低嘅位置。跟住呢邊就有一張單人床，咁啊其實個帳篷都唔係好高嘅，同我你睇我已經頂頭啦，以我呢個唔高嘅狀態。跟住入邊咧就係洗手間啦，就係咁啦。入邊就係沖涼同埋去廁所嘅地方啦，乜都冇。比我想象中嘅帳篷酒店好似唔係好同，即係我諗住會係 glamping 嘅形式㗎嘛。呢個有少少 surprise 啊！不過出到嚟咧，帶大家睇下，而家我哋真係喺撒哈拉嘅，但係又我唔覺得自己撒哈拉嗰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即係我諗住大家對於撒哈拉嘅印象都係一望無際沙，咁但係呢個感覺就似係喺元朗或者天水圍啲僻啲嘅地方，或者東平洲咁樣就喺啲沙地度搭咗個營出嚟咯。咁所以就同我想象有少少出入咯呢個位。呢個真係撒哈拉咩？我係邊個？我喺邊度？我做緊啲乜嘢？沙漠嘅生活咧就係咁原始噶啦，除咗一片沙地之外，都冇咩特別資源噶。好多時候咧，我哋要就地取材。呢一刻，我睇住佢哋為我準備晚餐啊！為咗迎接今晚嘅晚餐咧，我哋真係做咗好多嘅準備人犧牲啦。你見到佢帶咗好多木嚟啦。其實頭先我哋嗰個 cam 咧揸過嚟撒哈拉沙漠，真係入咗沙漠入邊咧，大約揸咗差唔多半個鐘左右啦。其實佢準備咗好多水啊，同埋好多嘢喺度嘅。咁但係咧呢個晚餐都有排等，我哋嚟咗沙漠之後冇嘢做嘅，因為上唔到網啦，斷網乜都做唔到。但係我哋喺度等1個鐘，因為佢哋需要咧慢慢生火，真係喺個原野入邊煮嘢俾我哋食。咁所以呢個工序係非常之多嘅，要準備啦，跟住要煮啦，先可以俾我哋慢慢陣間再 set 好個位坐低，慢慢享受喺撒哈拉沙漠嘅呢一個特別晚上嘅晚餐。為咗玩，你可以玩到幾盡？沙漠入邊倒啲麵粉出嚟，跟住即場猜，猜完之後喺前面燒咗一個包。呢件事真係好瘋狂，你見唔見到啊？佢真係帶一包麵粉過嚟，喺個撒哈拉沙漠中間無啦啦做包俾我哋食喎！哇！呢件事真係好瘋狂啊！係咪又係 bucket list 啊？先剔咗啦，係咪啊？你有冇試過人喺沙漠中整個包俾你食啊，大佬？其實咧，如果我覺得佢而家整下咧，應該除咗有麵粉啦、有鹽之外咧，應該有沙嘅，所以應該個包應該係有沙味嘅。哇！點食啊？成個甕滿咗炭㗎喎！哇！原始到咁啊！佢自己都笑。佢而家喺度刮緊啲黑色出嚟。哦，咁都好啲嘅，但係人一世係咪一世？點都要試下嘅。嗱，新鮮出爐嘅呢個麵包，雖然睇落去其貌不揚，你睇下佢燶晒嘅，但係中間個包又好似都正正常常嚇，又幾脆喎，外脆內軟嘅喎，真心。唔怪之你話好食啦！撒哈拉沙漠呢個體驗真係完成，喺突尼西亞晉升為第一位我哋玩過最荒唐嘅一件事。
我真心冇諗住拍呢個節目嘅時候咧，會喺撒哈拉沙漠入邊咧咁 raw 嘅情況下，即係坐喺啲沙上面咁樣可以食嘢，真係食風味啊呢度。其實個味道唔差㗎，都係平時食嗰啲餐廳咁嘅 couscous， 仲要叔叔花咁多心機，煮咗成個鐘先煮到呢個 couscous 俾我食。果然如我所料啊，我哋個 couscous 入邊係有沙㗎。我諗住咧，頭先佢咁大風吹埋去咧，其實冇可能冇沙嘅，所以咧，我啲 couscous 入邊邊照係邊照啲沙係得意嘅，即係呢件事唔係差嘅。之前摩洛哥嗰啲太靚啦，完全你感受唔到撒哈拉沙漠有幾咁強啊！呢個大自然嘅能力。突尼西亞夠 raw 啊！呢度我中意，真心我中意呢種感覺，即係食沙唔緊要啊，望住呢咁靚嘅景，啲沙不斷吹緊，打緊落我身度，打緊落塊面，我仲有盤咁嘅嘢食喎。呢個體驗邊度有啊？我真係未試過。